空肚飲咖啡係唔會胃潰嘅。空肚食早餐咧，我就唔知啦。咁但係啲人又話飲完個咖啡之後好削胃嘅喎，咩會刺激你個胃？跟住有啲醫生又話唔好飲咁樣。所以你嗰咖啡咧係正正經經咖啡室嘅咖啡，即係唔係我哋去快餐店或者係茶餐廳有糖有奶好濃嗰啲咖啡，即係唔係咁啊嘛。靚嘅咖啡咧其實係冇問題嘅，唔會傷胃。嗱，如果你飲靚咖啡都話傷胃咧，你個胃本身傷咗啦。嗱，第二樣嘢我留意到喎，我咖啡咧個 half life 啊，即係譬如我飲一杯咖啡，6至8鐘之後咧喺身體裏邊咧仲係有半杯咖啡咯。你如果朝頭早9點飲一杯咖啡咧，就等同於咧係夜晚9點飲4分一杯咖啡。你個11點嗰個咧就論盡啦，等同11點飲4分一杯咖啡。但係你仲有9點嗰4分一杯喎，所以越夜飲咖啡咧就等於影響我哋睡眠。咁所以瞓得唔好，第二朝就頭痛。所以我同事擔心嘅嘢唔應該係胃潰瘍，而係擔心我每日惡性循環，頭更加痛，更加唔精神。擔心一個字，死。加埋兩個字，死快啲。冇咁啦，醫生。